喂，老公，嗯，你睇下呢套韓劇啲景幾靚，喺 Banff 嗰度拍㗎，不如我哋去咯。鬼整你咩？冰天雪地，你都知我最怕凍㗎啦，唔係？唔係喎，聽講嗰度有個 Lake Louise 滑雪好正㗎喎。係咩？仲等咩啊？行啦！如果由溫哥華市中心出發去到 Lake Louise Banff 咧，大概嘅車程咧就8個幾9個鐘。咁一個人揸咧就肯定好辛苦噶啦。咁好彩我屋企咧多咗一個成員咧，最近就考到車牌，咁咧2個人交換咁揸咧就冇乜大問題嘅。第一日我哋嘅落腳點咧就係叫做 Golden，剛剛就喺 BC 省同埋 Alberta 省嘅邊界。今次我哋喺 Golden 住嘅酒店咧，剛剛就對正一座大嘅雪山，咁一陣間咧都會同大家去踩下線嘅喎。而第二朝一早咧，我哋就離開 Golden，進入呢個落基山脈，向住 Lake Louise 進發。車程咧就大概係1個小時左右，不過呢條路咧就非常之靚嘅喎，啲風景。嗱，話都冇咁快，我哋已經去到咧 Lake Louise 嘅 ski resort 啦。雖然當日咧就好好天啦，藍天白雲，不過咧揾位泊車都唔難嘅。上山條路咧亦都好容易揸。呢度咧都學似 Cyprus 喎，有啲 premium parking 咧就收錢嘅，要收30蚊。不過咧我哋就怕免費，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買飛方面咧，你可以上網買，亦都可以現場買嘅。咁啊有異於 Big White 啊、Sun Peaks 呢啲啦，你預早買咧，其實咧喺 Lake Louise 嚟講咧就冇着數嘅喎，現場都係一樣價錢。不過有啲令我驚訝嘅咧，就係呢個 resort 咁大，但係嗰啲飛咧都唔係 RFID card 嚟嘅，就唔係話嘟就得嘅，要有人手 scan 嘅。嗱，Lake Louise 咧其實咧有170幾條 run 嘅。咁就主要咧分開 front side 同埋 back side 啦。主要咧 groom 咗嘅 run 咧都係喺 front side 嗰度嘅。Lake Louise 我覺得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基本上所有嘅 chair 咧都總會有一條 green run 咧俾你滑翻落嚟嘅。除咗就係一個 summit chair。咁 backside 咧就大部分都係一啲 open 嘅煲啦，咁但係咧都會有一啲 green 或者 blue run 咧俾你滑翻落嚟嘅。仲有冇地條走啊？我唔跳得唔得？我幾唔使走啦，而家我跳落去先，然之後會接住你，清唔清楚？喂，頭先係咪話接住我啊？係啊，接住你啊！快啲啊！阿叔嚟啦！咁都掂唔死你啊！其實由你坐上去 gondola 嘅嗰一刻開始咧，你就感覺到其實喺 Lake Louise 滑雪咧嗰個風景真係好鬼靚嘅喎，好鬼靚，好鬼靚。我哋坐完 gondola 之後咧，就喺 front side 嗰度開始滑先啦。呢個山嘅地形咧，同埋啲 run 嘅設計咧，同我哋喺 BC 省滑開啲山咧，似乎有啲唔同嘅。一般我哋咧滑過啲山咧，都係正中間 four line 嗰啲 run 咧就係最斜，側邊繞住個山邊嗰啲咧就係 green run。但係喺 Lake Louise 咧就好奇怪嘅，有啲 run 咧係正中間 four line 落嚟都係 green，跟住落到山腳咧又可以會有啲 black 有啲 blue 嘅噃。
所以咧我都有陣時咧畫錯晒路嘅，畫喺一條 green 咧，突然間會駁咗去一條 blue， 甚至係駁咗去一條 black 嘅。所以咧大家就最緊要睇清楚啲 sign 先至好畫落去。食嘢方面咧，喺 Lake Louise 咧都好容易解決嘅，主要都係集中咗喺個 base 嗰個 lodge 啦，嗰度又係起碼有成10間餐廳。除咗一般嘅西式餐廳咧，日本嘢都有。你如果自己帶食物嚟咧，亦都有個 common area 咧，俾你任坐、任斟水。山上邊咧就少啲選擇啦，就冇 Whistler 咁樣咧，有咁大個 cafe 嘅，有啲小型嘅西餐廳。我想要個菠蘿油，凍檸茶少甜，唔該。聽我話講人，哎呀講英文啊嘛。Pineapple butter, ice lemon tea, little sugar. 講英文啊！ I'm talking English now. 激撚死啊！英文啊 ，A 餐、B 餐、C 餐、D 餐，用邊個餐？嗱，如果你係唔熟路嘅話咧，Lake Louise 同好多山一樣咧，都會有 offer 一啲咧免費嘅 mountain tour 嘅。上晝同埋下晝都有班開，亦都會咧分咗 level。食完個 B 餐之後咧，我哋就開始探索下 Lake Louise 個 backside 嘞噃。咁呢邊咧就係大部分都係一啲 open bowl 嚟嘅。喜歡跳崖嘅朋友咧，就唔好錯過呢個 back bowl 啦。然後咧，我哋就去試咗今年先新開嘅一個 chair， 叫做 Richardson's Ridge Express 嘅。最後收工之前呢，我哋就畫埋呢個 Large Express。其實喺 Lake Louise 滑雪呢，真係好多樣嘢喺我心目中呢都係 A grade 嘅。就除咗一樣嘢，就係唔會有 ski in ski out 嘅酒店。基本上呢，山係冇酒店嘅。最近呢，就係住 Chateau Lake Louise。貴到爆，咁咧橫掂都係慳到盡啦。我哋今次咧直情咧就住咗喺 Canmore， 即係咧係個 Banff 嘅外圍嘅。
於食方面咧唔好嗰啲，我就唔開佢名啦，淨係同大家講啲好嘢。嗱，死佬咧就冇忘記到今次行程嘅主菜啊，就係韓劇景點打卡啊嘛。嗱，片頭啊應承咗大家會去幾個沿途嘅雪場踩下線嘅，我冇唔記得㗎。縱使嗰幾日咧落住好大雪，我都一樣踩上去啊！唔該晒你啊！做兄弟唔使講嘅。好似你咁夠嘢嘅人真係難揾。情與義，值千金。刀山去地獄去任何行。今次途經嘅幾個雪場當中咧，最難揸嘅應該都係 Mount Norquay 啦。上山條路咧好窄，亦都好迂迴曲折，可以媲美 Sasquatch。不過好彩咧，就係條路咧鋪得幾平嘅，冇乜窿。嗰日剛啱咧又落大雪啦，咁所以咧我哋咧係慢慢揸上去都 OK 嘅。呢個雪場咧就唔算好大，不過咧嗰啲 chairlift 咧分工就好明顯嘅，一個咧淨係 serve 啲 green run， 一個咧淨係 serve 啲 black run。咁啊，剩翻嗰一個 chair 咧就有啲 blue 有啲 black。Mount Norquay 最優勝嘅地方咧，我覺得就係太近呢個 Banff Town 啦，距離10零分鐘嘅啫。咁所以如果你住喺 Banff 附近咧，去呢個雪山就好方便嘅啫。下一個我哋要去踩線嘅雪場咧，就叫做 Kicking Horse 喺 Golden 嘅。揸去雪場嗰條路咧就異常咁平坦，一啲都唔斜，一啲都唔彎曲嘅。呢個雪場咧就最啱啲高手噶啦，因為咧60% 以上嘅 run 咧都係 black 或者係 double black 嚟嘅，而且仲有4個煲俾你跳崖。而家睇到呢條 run 咧就係好少數嘅 green run 嘅其中一條。不過另外有啲意外嘅咧，就係佢嘅雪票價錢咧，比起 Lake Louise 仲貴少少喎。最後同大家一齊去嘅雪山咧就係 Revelstoke。呢個山近年係好出名啊，因為咧買 Grouse 嘅 Season Pass 咧就會包2張免費 Revelstoke 嘅 ski ticket。可能因為個山嗰個 base 咧已經好高啊，所以咧我哋揸過去嘅時候咧，基本上冇乜點樣上過斜路嘅。呢個山其實最出名咧就係佢有全北美洲最大嘅 vertical drop， 而且咧都係 black run 咧比較多嘅。但係咧佢又同時擁有一條咧全北美洲最長嘅 green run 喎，15個 km 咁長嘅，由山頂到山腳。而且我留意到咧，呢度啲地產項目好蓬勃發展緊喎，周圍都大興土木。
好啦，到節目嘅尾聲咧，我就要回應翻一位谷友咧問到，究竟去玩 Lake Louise Banff 呢幾個 resort 啊，有啲咩平啲嘅方法可以買到 lift ticket 咧？嗱，如果你單獨咁去買啲3個雪山嘅雪票咧，大概總共嘅價錢咧就係503蚊加幣。就係俾你喺呢3個雪場咧，每個雪場滑一日。嗱，我隔過咧最平咧就應該去 Ski Big 3個網頁咧，就買一個 ticket 咧叫做 Ticket to the North， 咁就包咗你3日喺呢3個雪場嗰度滑，價錢咧就加幣291蚊，咁啊差唔多咧係6折優惠啦。咁啊，戴翻個頭盔先。我講緊呢個價錢咧，就係4月初去嘅。咁如果你係其他月份去咧，可能價錢都會有少少出入嘅喎。溫馨提醒下大家啦，你如果係去 Lake Louise 同 Banff 滑雪咧，你仲要同呢個 Park Canada 咧買個 day pass 嘅喎。咁啊，少少錢嘅啫。好啦，最後咧就呼籲下大家。記住留低個 like， 最好就俾個 comment， 俾個心心鼓勵下我都好開心噶。因為我呢個頻道咧絕對唔會俾 YouTube 賣廣告嘅，亦都唔會話收會員，更加唔會要求你課金。總之你俾個 like， 留個 comment， 我就心滿意足噶啦。